夫妻兩地分居會唔會背叛呢？男人可唔可以頂得住呢？我覺得呢啲問題咧都係廢話嚟嘅。你話一頭半個月咧仲話可以，一兩個月咧都係問題唔大嘅嚇。3-5個月咧捱下就可以過去啦。但係你話長年累月點樣忍啊？一個男人可以為一個女人忠誠一世嘅咩？咁佢都係一個正常男人嚟嘅。你唔好講咩分泌多巴胺呢啲嘢啦，就算係淋巴結啊，真係都會逼出嚟㗎。仲有啊，就係女仔咧，就算佢再忠誠、再守婦道都好，愛你嘅男人長期唔喺身邊，長年累月，邊個女人可以受得住啊？其實講句實話嘅，依家呢個世道啊，心有屎嘅人咧特別多嘅。今日咧你勾搭你一下，聽日咧又揾個理由約下你，你唔好覺得冇咩嘢喎。女人咧都係自欺欺人嘅，咩嘢我哋兩個唔會有事，我自己會把分寸噶啦。我哋只係個單純咁樣傾下偈嘅啫。但係你要知道喎，所有個曖昧咧都係由傾偈開始嘅，傾下傾下就傾出感情噶啦。所以咧聽我一句勸，已婚嘅夫妻咧真係唔可以分隔兩地噶，實在唔允許嘅話咧，亦都唔好長期分居咯。